主播視角會由我哋兩個師行由零開始學一項新興運動。嗱，俾個 tips 大家啦，係最近好 hit 嘅球類運動，好啱大家放咗工一齊去玩㗎喎。嗱，唔講咁多啦，即刻開估。冇錯啦，答案就係匹克球 Pickleball 啦。近年開始越嚟越多人玩，香港都多咗好多場地。嗱，要玩得上手，究竟有乜嘢竅門呢？嗱，雖然我係 Pickleball 嘅新手啦，不過平時都有玩開羽毛球，應該難我唔到啩。嗱，我細個咧都有打過網球同排球㗎喎。教練啊，你覺得我哋兩個邊個有優勢啲咧？你哋兩個都玩過拍類運動，應該好易上手嘅。我哋而家一齊開始試下啦。好。Pickleball 嘅第一個基本要訣就係必須下手開波，唔可以好似打羽毛球或者網球咁大力扣殺，同埋球拍唔可以高過腰部同埋手腕。學識開波，仲要學識指住個波，先鎖定落點，再揮拍，就唔驚睇到打唔到。指住都係已經你反手做咗步。Pickleball 仲有一個重要規則，球網兩邊有大約7尺嘅非截擊區，又叫做 kitchen。入到呢個傳統範圍，個波一定要彈一下地先可以打，如果唔係就犯規啦。練咗咁耐，我哋兩個真係要落場切磋下啦！師行大戰正式開始。不過究竟係鬥高分定係鬥快執波，我哋自己都分唔清。Pickleball 嘅節奏相當明快，講求反應、力度控制同身體協調，仲非常考驗我哋嘅體力添㗎。教練啊，我哋兩個打咗咁耐啦，嗱，以你專業判斷，我哋邊個打得叻啲呢？兩個都打得好好嘅，不過我哋都係訓練多啲啦。而家等我示範下正確嘅動作係點。教練昔日係香港花式單車代表，而家轉戰 Pickleball 教練，佢嘅學生由小朋友到老人家都有。最大年紀，我哋嘅銀髮族係 over 70歲，打得非常之唔錯。哇！啲拉板啊，所有嘢做得好好。我諗呢一個就係點解咁紅嘅原因，就係佢嗰個年齡層係相對地容易入手嘅。我諗第二個就係social 嘅性質都幾強啦，即係我哋可以真係食完飯有咩做啊？我哋除咗去happy hour 之外，原來可以我哋不如去打波啦。我哋兩個師行啦，喺主播台上面咧，其實好有默契嘅。不過嚟到球場上咧，就真係爭緊啲啦。同埋要控制力度咧，都唔係咁容易喎。咁我哋要放工練多啲啦。